原地。廁所地板2日就要擦1次。早晨啊，又到星期三，呢幾日咧冇出去買嘢啦，盡量食晒屋企所有嘢，亦都趁呢幾日天氣冇落雨，盡量洗晒屋企嘅床單，直到今日星期三，將所有屋企嘅床單已經洗晒，雪櫃食嘅嘢亦都食到七七八八，所以今日咧都幾多嘢做嘅。我都講過話，如果屋企有嘢食嘅，我都盡量唔出街，但係咧屋企真係食晒啦，要出街啦。我又諗住想去吉之島啦，因為都有一段時間冇去啦，大家明嘅啦。我真係講唔慣EO，咁就阿女就放11點幾，我喺度諗緊等唔等埋佢一齊去吉之島。但係如果等埋佢去呢，我嘅時間呢又會覺得早上冇咗幾個鐘頭啊。但係而家去嘅話呢，啲被呢又未洗晒，所以唔上唔落。唉，出去又唔係，唔出去又唔係，而家就等緊啲被洗完晾出去。屋企嘅碗碗筷筷啊、拖地嗰啲啊搞掂晒啦，唔通真係坐喺度掹白頭髮咩？洗乾淨啲被啦，而家晾咗出去，個天都唔知會唔會落雨啊！陰陰沉沉，唔好理啦，洗咗先算啦。你呢幾日唔洗又唔知拖到幾時洗噶啦。搞掂晒所有嘢，而家9點，阿家姐就放11點幾嘅。咁我呢2個鐘頭做乜嘢好呢？好吸引啊！40幾蚊，10蚊菜肉包，一樣咁好味。過嚟呢邊睇下惠康同埋阿信屋有冇特價貨品。呢度咪就係去福田口岸同埋去深圳灣嘅總站。食飽入去阿信屋睇下有咩特價貨品同大家推介。呢一個魷魚絲我亦都分享過嘅，我自己亦都好耐冇買啦，但係聽唔少朋友咧都覺得好食。35蚊2包。呢一個 Kinder 繽紛樂比任何一間嘅超市或者零食鋪頭啊都要平啊！聽講話759出品嘅麵包都唔錯嘅，咁啊都有特價，平均都係13個1。我自己就未食過。韓式餃子啊，好多都有特價，但我自己覺得個味道就唔係好啱我咯。我哋係中意食翻我哋韭菜啊、白菜豬肉嗰個味道嘅餃子嘅。中式點心鮮蝦腸粉啊，16個9，我都有一段時間冇買，係 OK 嘅。鮑魚啊，100蚊4件，25蚊啊平均。細細支嘅蜜糖啊，11個9。整意粉嘅調味料16個9有2件，平均8個半1包啊，都幾方便，唔使自己調味。呢一隻呢，而家我覺得係長期都係38蚊嘅，我都想買1包試下，但係聽朋友講話都幾辣下嘅。
咁啊，大致上都唔算話好多特別嘅特價，即係呢啲急凍。加拿大多春魚喎，58蚊4件，呢個抵啊！潮州魚丸啊，29.9兩件，呢個都好食嘅。我一直都想買翻呢一個牛丸啦，但係好耐唔見有40幾蚊2包。即係我天水圍呢邊呢，一直都係26蚊1包咯，暫時都見唔到有話40幾蚊2包嘅優惠。急凍雞下髀無添加激素喎，買1送1，即係平均大約48蚊左右啦。係咪呢一隻呢？急凍下髀即係呢個啊？係咪？咁呢個都平喎。如果呢一隻買1送1，唔知係咪啊？反而呢一個無激素雞翼呢，73.9就冇買1送1，即係呢一個，但係都好大包，都好重下嘅，我都想買。再到一啲薯片零食，鹹蛋魚皮呢，我記得有一段時間係好出名嘅，甚至賣到係好貴。但係呢，今日買1送1，咁啊應該係唔同牌子嘅鹹蛋魚皮啦。我自己未食過啊。如果我後生嗰陣時呢，我一定會買嚟食，但係而家開始大啦，食呢啲好容易喉嚨痛啊。山楂14.9兩件啊嚇！呢一個餅乾我覺得係好好食嘅，即係如果以鹹餅嚟講，媽咪麵啊29.9兩件，薯片16.9兩件。好彩我啱啱望咗望，睄到我最愛嘅海露薯片啊，17.9有2件，我等咗好耐買。呢個餅都好食㗎，17.9兩件，佢係威化餅嘅口感。我終於換咗鑊啦！我上個星期去咗阿信屋啊，即係天盛嗰間呢，買咗呢個鑊啊，都 OK 好用嘅。我自己覺得買煎 pan 啊，你就算買貴又好，買平又好，都係用1年半載，或者我自己唔識得點樣去打理啦。基本上每一次都係用最多係年半到啊。呢一個呢就係145蚊，好似係嗱，俾大家睇下價錢。呢一隻啊28啊，電磁爐都可以用嘅，普通煎下蛋、煎下魚啊都 OK 嘅。呢一隻碳酸飲品我都覺得好靚啊，加上今日咁熱呢，睇落去好想即刻買支嚟飲。呢個咩味呢？蘆薈，呢個西柚、藍莓。藍莓特別喎，5蚊，好靚啊！土味，好似買返去做裝飾呢，都覺得好清涼。咁我都係買咗2罐嘅薯片同埋繽紛樂啊，即係繽紛樂真係抵買。多一層就再到惠康，咁呢惠康我就以熟食點心為主嘅。咁睇下有冇其他生果特價。我最中意去惠康就係睇下有冇藍莓。近期日本士多啤梨當造啊，85蚊1盒。吉之島我記得係買呢啲要88蚊嘅，但係如果你有吉之島會員呢，好似仲要平啊嚇。咁如果我今日下晝去吉之島，我就唔諗住喺度買啦。如果我唔去吉之島，我相信我會喺度買1盒返去。呢個85蚊喎，都好大粒，好靚。上個星期我去咗我媽嗰邊啊嘛，咁我就去咗附近嘅惠康，咁我見到28蚊都唔錯嘅。睇下呢啲靚唔靚先，係近期最抵㗎啦嚇。見到丹麥雞中翼啊，29蚊，我自己係未買過丹麥嘅，話都幾重喎，咁我上有2磅啊嚇。咁我睇過啦，佢原價係59蚊嘅，即使特價都要99蚊2盒，29蚊有2磅。不過感覺上好似蝕咗好耐咯。蘇格蘭牛仔骨54.9啊，好耐冇試過呢個價錢啦，睇落去都 OK 喎。
呢一盒又唔會話好薄，我記得好耐嗰時咧，呢一隻係超薄嘅，食落去好似都唔似食肉嘅，似食豬肉乾嗰個口感啊！紐西蘭洋胸腩37蚊，我睇唔到佢嗰個，咦揾到啦！佢原價係75蚊一包啊！絕到咁啊！即使特價，相信都冇咩人買噶啦。有時特價都要睇質素嘅。海參啊，34蚊。哇！呢個好似雪咗1年半載咁嘅。抵喎，4周29.93盒，其實差唔多。我第一次買呢一隻都係10蚊一盒。嗰時咧，我自己覺得蒸出嚟係好油膩嘅。搞到我都唔想再買呢一隻紅衫魚啊，都有一段時間冇買啦，20蚊一包。有時咧唔靚嘅，但我見今日都 OK。我諗我起碼要買2包啦，唔算話好細條，都幾肥啊。不過就要刮魚鱗咯。如果你逐條咁樣刮，都幾花時間㗎。但阿家姐就好中意食嘅，我都好耐冇買嘞。咁我買2包啦，揀2包肥啲、大條啲，係咪都 OK 嘅？39蚊5杯，好食。福晏豆腐啊，16蚊2盒，平均8蚊啊。好多時買第2盒咧，真係擺咗到期啊，都仲未食。我會選擇買1盒算啦。如果我煎嚟食咧，我會選擇買呢一個。佢煎出嚟唔會話好易散咯。今日都有特價12蚊，呢個18蚊有3排啊！記得好耐以前呢係5蚊一排嘅，嗱，反而呢一個益力多呢，大家去百佳買滿100蚊加33蚊有3排。呢一個我之前呢買7個半嘅，而家貴翻啦，19蚊2個。嗱，反而到上面 Miko 呢個椰青水啊，7蚊啊！呢一個係咪新產品啊？18蚊。唔係1支啊，係有3支噶，俾大家睇下，咁樣好方便啊！佢攞上手咧，感覺上佢每一包都係好大包。哇！小朋友飲啱喎，經常見到都係49蚊有3 pack 嘅檸檬茶，今日43蚊有3 pack，味道19.93件。哇！我未見過呢個價錢喎，通常都係24蚊有3個㗎嘛，14蚊2盒啊，好吸引下喎。特別呢個芝麻麻醬拌麵，出前一丁28個半有8包啊，都可以啊。呢一個有時10包就多得滯。花生油75個9， 3支有咁大支都抵買喎，900毫升啊！呢個魷魚好食，唔係好辣，每一次買翻去都俾2個食晒，我一次都冇食過。呢個抵唔抵啊？買任何產品加28蚊換購喎，但係我見唔到 Oreo 甜筒，我就見到 KitKat 嗰個。點心冇特價，20蚊。御品皇急凍包點8蚊包。冇晒。自從我買咗陶陶居嗰個叉燒包呢，我就冇再買御品皇啦，因為陶陶居嗰個真係性價比比較高啲。呢一隻海底撈呢，我一直都好想試嘅，相信而家都已經有啲唔流行㗎啦，但係我自己未食過，又想試下究竟係點嘅。我見過最平就係日本城啊，37蚊一盒咯。大家覺得值唔值得試呢？特價貴啊，我都好中意睇嘅嚇。呢個茄汁10蚊支，如果正價應該唔平。細細支，仲有咩呢？零食我就一般啦。嗱，呢一個呢睇得出係1支都要12蚊嘅，而家5蚊。麵粉低筋麵粉啊，15蚊啊。再到點心類，撕裂
小籠包啊，20蚊啊 ，U 會員。不過咧，佢係三鮮味咯，即係唔係我中意嗰個豬肉味啊，剩翻一包。我屋企咧就係用開呢一隻洗衫，今日惠康都幾多特價，買每148蚊送紙巾，補充裝係89蚊。不過咧，我自己就去日本城買嘅，日本城買係100蚊，大約4支到啦。鹽11蚊2包，話都俾人買咗好多。小朋友最中意嘅零食啊，5蚊1包。齋燒鵝都係5蚊，呢個好食，買1包。呢個開心果醬朱古力係咪新出嘅？19.9個9，咁又唔貴喎。我記得禮拜日去深圳咧，一間奧利嘅超市啊，佢係買開心果朱古力，唔記得咗係咪呢一個品牌？好似係啊，都要賣30幾蚊一盒咯，不如買一盒試下。佢仲要係特價。小朋友嘅最愛啊，22個9啊！唔係買咗好多嘢㗎咋，都係買咗100蚊啦，都係啲特價嘢。咁啊，而家11點啦，阿女都放學㗎啦，而家翻屋企先。唔敢買太多嘢，因為我晏啲咧就同阿家姐去吉之島啦，驚喺吉之島嗰度買好多嘢啊！而家都係盡量買少少甜頭啊，即係頭盤嚟嘅啫。翻到屋企啦，第一時間就係將張被反翻轉嚟曬。因為我仲有第2張被啊，呢一張被應該1點前呢就應該曬好嘅，但係我如果去吉之島，起碼翻到嚟都要3點，因為而家係11點幾到啦。等家姐翻嚟又嗱臨去吉之島，好過車仔。一陣間阿家姐一翻嚟換完衫，我就可以去啦。呢啲阿細佬嘅籃球，因為冇地方放，平時就咁樣擺喺架車仔度嘅。哇，咁快亦都嚟到屯門啦！阿少女話想買 CD 喎，我嘅少女時代就已經過去啦，輪到阿女係佢嘅少女時代嘅開始。咁佢而家呢係好中意 BLACKPINK嘅，一見到有啲新碟呢，佢就會買嘅。佢問我紅色好睇定係黑色好睇喎？我問呢個邊個嚟㗎？佢話呢個係 Jenny。佢之前已經買咗隻 Rose 嘅，而家阿 Jenny 出碟咧，佢就過嚟買咯。家姐揀咗黑色啊，我覺得黑色係幾型嘅。呢個係韓國版，170蚊。問下家姐想食乜嘢啦？佢話想食壽司郎，咁佢都好耐冇嚟食噶啦。咁我哋咧就叫咗以上呢啲，我大部分都係叫12蚊嘅，咁啊家姐就稍為貴少少，就拉上補下啦。咁我哋而家就食嘢先，少女忍唔住都要食個雪糕。次我去壽司郎呢，我已經俾呢個甜品吸引住啊！今日見到家姐食雪糕，搞到我都好想試下。咁我都忍唔住啊，落咗啦！原來係咁嘅。似食甜蛋。不過係凍咗嘅甜蛋。呢個番薯一般。綠茶都 OK。食咗277蚊啊！加2點幾，我好少呢個鐘數嚟吉之島嘅，最主要係就家啫。睇下多唔多人先，咁其實都多人喎，都冇晒車啦，只可以攞攬啊。咁車仔啊，排到呢個 lift 口嗰個位啊，門口咧睇落去超多人嗱，反而入到嚟咧分散咗咧，就唔覺得話好逼咯。中國富士蘋果5蚊個，都幾大隻幾靚。呢隻咧就攞嚟煲下湯啊，雪梨蘋果都幾好嘅，不過唔使喺度買啦。日
本紅行士多啤梨88蚊，同惠康一樣。不過如果經過覺得啱嘅，都不妨買一盒嘅。隻福岡都係88蚊。大家認為買大粒好啊，定係細粒裝好啲呢？細粒裝呢就食得多，大粒裝呢相信嘅口感係好豐富啊。88蚊一盒啦，因為得返一盒呢一個大粒嘅。呢一隻西班牙有枝紅車厘茄啊，阿爸爸呢係好中意食呢個牌子。摩洛哥藍莓30蚊。我今日喺惠康呢就買咗一盒，又係摩洛哥嘅，就28蚊。我覺得麻麻地咗，好似惠康抵啲喎。南香蕉8蚊一袋，阿細佬中意食啊。薯仔5蚊，洋葱2蚊個，5蚊一袋，都可以喎，可以買一袋呢一個。咁啊，洋葱都好多人買啊嚇，得我一個食。其實炒菜係好好食。英國青椰菜5個半一個啊，都好新鮮啊，叫佢新鮮開箱。肯亞發邊豆我都好耐冇買啦，係好食嘅，爽口。你就算咧煮耐少少咧，佢都係爽口嘅。我要買2盒。本淮山30蚊啊，都好肥美嘅。嗱，呢一個日本淮山咧，我刨過啊，隻手係唔痕嘅。平時去街市買嗰隻咧就痕癢咯。呢邊就係茶啦，3蚊5蚊。咁啊，支裝嘅寶礦力，咁360抵啲，唔使喺度買。愛斯寶豆奶20蚊，蘋果綠茶10蚊，檸檬茶9包裝20蚊。嗱，呢3隻飲品咧都係好受歡迎啊！啱啱見到有人買咗2箱蘋果綠茶。豆漿鮮奶3至6蚊，高益斯10蚊。我有時喺百佳咧都會買到10蚊一排嘅。呢一行零食啊，3蚊至10蚊左右啦。一邊就係一啲罐頭啦，即食麵。我最中意嚟呢一邊咧係買油嘅，因為屋企得返1支。芥花籽油18蚊，咁花生油應該係20蚊啦。即係我係買呢一個咯，20蚊支。青花魚柳，我見呢一個咧都好肥啊！大家咧以前咪成日買百佳嗰隻嘅，我覺得佢嗰隻話買過好多次，唯獨是買過一次啲肉梅啊，所以我就冇再買，同埋比較多骨。我而家咧買呢個青魚咧都係嚟吉之島，因為佢比較大條同埋肥咯。伊利全熟腩青口18蚊喎，仲有呢個芥花魷魚16蚊。連雞髀都有賣喎，75蚊啊！我見都好肥啊，爆肌田雞腿，好搞笑。仲有一系列嘅急凍海鮮啊！咁咧呢一粒咧比較抵買嘅就係急凍墨魚仔啊！我之前成日買嘅，不過今日嚟唔買住。仲有呢一隻啊，好耐冇買啦，咁啱剩翻1包。20蚊冇貨，下個星期即係今個星期就係最後一包呢一個。最後呢一包啦！哇，咁我真係好彩。想我就係嚟呢度想揾呢一隻啫嘛。再到一系列嘅蝦類，嗱最抵買就係呢一個泰國刺身虎蝦36.9啊！我自己都好中意咧。嚟呢度買呢一個細細包嘅鰻魚，因為俾阿爸爸大飯好方便，啱啱好1包就搞掂啦。大家可以買嚟咧炒下瓜咁都 OK。美國自然豬肉片啊，哇好靚喎，好似嗰啲肥牛咁啊，32蚊一盒。系列嘅丸類10蚊啊，叉燒包10蚊一包。咁我上都幾多人買啊！隻牛肉球都好食嘅，但係亦都比之前貴咗2蚊。之前要20蚊一包。水餃同埋小雲吞啊，呢2樣爸爸都啱嘅，都係10蚊。3隻我覺得都唔錯嘅，小籠包12蚊，珍寶蝦餃10蚊，馬拉糕10蚊。
油同芝士我見到都好多人買啊！一個呢就唔係話星期三吉之島特價，佢平時都係呢一個價錢嘅20個9。而家百佳我都好少見到有啦，我記得之前係有得賣㗎。咁大兜2個人份量，咁既然帶得車仔嚟，咁我就買啦。呢個阿爸爸都中意食嘅。碗雪糕都平喎，雪條15蚊，不過我買翻去都用。咁樣呢，亦都買咗500幾蚊嘢啊嚇！我以為大約300零蚊到啦，點知原來500幾蚊。不過呢，比起以前呢，我真係冇以前咁誇張㗎啦。如果以前我起碼買800蚊嘅嘢嘅，我已經減少咗好多，特別係零食、薯片我都冇買啊！今日由早上拍到下晝，而家都4點鐘㗎啦，俾我遲咗翻屋企嚇，我第2張被都仲未晒啊！咁啊，又俾大家一個去唔同超市買特價嘢嘅分享啦。好，今日就分享到呢度啦，拜拜。